媽咪，我哋打邊爐啊？唔係啊，煮烏冬啊！呢個湯底打邊爐你好中意食㗎。清湯啊？係沙爹、沙茶醬2湯羹，紹興酒2湯羹，豉油1湯羹。呢個湯底可以用嚟打邊爐。水滾啊，中意落乜都得㗎。今日我哋食烏冬。呢個沙爹湯底我通常都係落3樣嘢嘅啫，牛肉啦、生根同埋生菜。平時我想打邊爐又唔想咁煩咧，我就要點呢個烏冬麵㗎。煮麵咧就淡味啲，如果打邊爐咧就濃味啲。好簡單㗎咋，大家都可以試下整㗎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 YouTube Channel 嘅話咧，記得訂閱、開啟小鈴鐺就可以留意到我哋新片㗎啦。